嚟咗架2019 Macan S，19年呢個年份呢就飛 lift 咗噶啦，新款頭燈、新款中控標板噶啦。咁呢架呢有20寸合金鈴，咁深灰色車身，有埋4出尾喉。當然唔少得有電尾冚啦。整體上呢，保養係非常好嘅。好，而家入個內籠裏邊睇一睇先。好，而家入個內籠睇睇先。呢架嚟講亦都有 Keyless Go 嘅，掹開個門抽就自動解鎖入得噶啦。入到嚟呢，呢度有個手柄，踩住俾你扭匙就得噶啦。咁呢架呢，有第一時間嚟到睇到呢，有 Con 路標啦，恆溫冷氣就唔使講啦，一定有噶啦。Macan 就兩邊恆溫冷氣。大玻璃頂，呢架呢有埋360鏡頭嘅，咁就米黃色座位，見到都好新淨啊。天窗呢就開得嘅，我嚟睇下先，係啦。咁呢因為市面上大玻璃頂嚟講呢，有部分呢就得塊玻璃嘅啫，開唔到嘅。咁呢架款呢就開得到嘅，多功能台啦，可以控制音響啊、大細聲啊。佢有埋呢個電子嘅轉波模式，有 S 加，有 S。呢個 option 嚟嘅。好，睇睇呢套機有啲咩可以教先。原裝呢個呢，有導航啦，係啦。播歌嗰啲唔使講啦，藍牙電話。另外有啲設定咁樣嘅。2019年波子Macan S， 照舊啦，片尾有我聯絡，隨時可以約我睇車嘅。關注汽車生活，精明揀汽車，生活更自如。